Hello，小姐你好，請問係咪天美國責人啊？係我哋方張西望噶，係啊，想講下你哋近排咧姜濤跌咗落去單嘢咧，你有咩睇法咧？作為姜濤嘅粉絲咧，我所以你搞錯咗，你應該唔係呢單嘢，你關於肥媽嗰單假眼藥水嗰單嘢，關於店鋪有咩解釋咧？呢單嘢咧表示非常之憤怒啊，因為呢排咧好多人咧揸住呢張相同我講咧，話過嚟要買呢支嘅眼藥水嗱，俾大家睇睇呢個。係啦，咁呢支眼藥水咧，肥媽嗰個平台咧已經出咗 post， 呢支眼藥水係假嘅，係啦，係冇得買嘅。佢呢個詐騙集團真係好過分，佢印埋我哋鋪頭嘅地址，咁變相咧好多客咧山長水遠啊，由屯門啊、將軍澳啊、粉嶺啊，周圍啲婆仔搭車過嚟呢度，造成好大嘅困擾，同埋呢個係假貨，店鋪係冇賣呢件貨嘅 ，OK， 所以大家唔好俾啲不法分子乘虛而入，買嘢梗係要認住正貨啦 ，OK， 大家要認住呢支綠色嘅木經眼藥水吓，同埋唯一一支攞到香港中成藥註冊編號嘅喎，皇室成員御用嘅產品嚟㗎，係啊。咁樣呢支眼水咧，我哋水晶屋有得買喎，同埋除咗呢度麗新門市有得買咧，我哋宇晴軒分店啦、Vivo 分店都會有得買嘅喎，同埋價錢嚟講咧，買一支就580，如果你買3支咧，價錢會優惠啲嘅喎，係。哦，好啊，OK，唔該你咁得啦，我未講完，同埋呢支眼藥水咧功效非常之好嘅喎，預防視覺膜病變啦、黃斑病變啦、飛蚊症啦，對於嘅近視眼都非常之有效。夠啦！喂，唔好，仲有，除咗咧，我哋門市有得買咧，其實我哋嘅網店都有得買嘅喎，同埋咧去 WhatsApp Crystal 咧落單都可以嘅喎。真係周錢啊！呢個咳機，未得。除咗頭先我講嗰啲功效，喂，唔好走住，仲有啊！